Hello，我係熊貓先生，今日嚟到我哋嘅幫你亂鬥，我係喺入邊嗰隻遊戲叫某人，而我就會用呢隻角色去睇下可以用一粒嗰個能量方法去贏。而家一下係3000幾，呢隻嘢係狗嚟，我整。睇下我可以撐到幾耐。通常係比較難去取勝嘅，因為呢隻都係比較勁嘅。而我小學亦都打到佢高手。大家仲想睇我玩咩嘅英雄咧？可以喺之後講。好啦，第2場睇下究竟要用幾多場先可以有機會見到嗰個巴西心長官，但係如果用呢個嘅話，用嗰個字典嘅話會比較好。好，第3鋪，我哋有10次機會，仲有7次計埋呢次嘅話。现在是人脸有点小，不是一个人要翻坏，但我还是坚持要长开。哦，sweetie。可以选对了，不要翻坏。有兩粒。好。如果靠自己嘅實力打嘅話係唔得嘅，咁所以我會演示一啲好勁嘅嘢出嚟。但是還是我看見。今次我哋應該去揾到天宮嘅，就係食得好香。我喺度埋伏。Bless your heart。冇一粒傷，殺到一個英雄先可以食到粒傷。我下期活動會有咁嘅規則。雖然我嘅杯數唔係好高，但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到。我一槍都幾高傷㗎。
4份，仲有6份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。大家會生活中幾想要嘅嘢？知唔知咧？佢而家咧出咗一啲之前出過嘅一啲嘢，可以俾一啲無貨嘅玩家去攞。我就課1次金嘅，我就攞到呢個高級嘅。睇下有冇呢個字。好，繼續我哋嘅挑戰。先要推着下。 I'm sugar and 我 spice. 哋會。好啊，呢個任務好似不好啊，係咪？我哋試下玩呢個。I'm sugar and spice. I'm done. Sugar. Aw, too bad. Goodness gracious. I'm sugar and spice. 我都發到Goodness gracious. 好難玩嘅。 This ain't my first rodeo.哦，今次就係我哋本期嘅事，我哋試下用下一次嘅活動，睇下會唔會可以攞到好嘢啦。拜拜。